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啊。我今日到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啦，就叫做係 The Grampian。位置上咧，佢係位於加林邊道呢邊，係好近九龍城。咁但係佢係屬於九龍塘嘅，所以生活上咧佢就好方便嘅，行個地鐵站都係非常之近。地段上佢屬於四實行網，咁係好深受啲家長歡迎嘅。今日介紹呢個實用面積咧超過2100幾尺，通常呢啲嘅 size 咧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別墅㗎啦。咁但係佢就一個大平層啦，咁係一個三房嗰個係套。我哋跟住睇下，好，呢個單位都幾特別㗎。其實佢一個銀主盤，可以話見證嗰個係光輝嘅歲月啊。咁而家啦就一個筍格，呢個入到嚟個圓光啦，四四方方，6尺乘6尺嘅，增加啲私隱。呢個嘅左手邊啦就係一個嘅powder room嚟嘅。聽過嚟啦，就係嗰個好有係歐式啦、英倫色彩一個嘅下飯廳。個巨廳嚟㗎，呢個有係520幾尺啊，26尺2寸幾啦，個係長度啦，嗰個深度都有係18尺幾。樓底要拼上，因為佢幾乎10尺咁滯啦。入到嚟嘅位置啦，好似唔似嘅香港咁啊，好似去咗英國一啲嘅 house 咁樣。個設計啦都好花係心機嘅。廚房就係喺飯廳呢邊位置直入，都係好巨嘅呢個廚房，都有150幾尺。咁嗰個深度啦，就有係17尺3寸幾，嗰個幅度有係8尺3寸幾，兩邊嗰個平台。咁呢個係沿用翻一個發展商當時嗰個係交樓嗰個係裝修嚟嘅，多個有呢個係電磁爐啦，同埋一個明火煮食。咁呢邊啦，成組嗰個係嘅櫃啦、焗爐啊咁樣，呢個係特大，呢個係哇10 嚟嗰個靚嘢嚟嘅，嗰個係雪櫃。一組呢啲嘅10嗰個雪櫃啦，都20幾萬聽説。咁就呢個啦，直行啦，就係嗰個係姐姐房，比較簡樸啲啦。咁呢邊有個嗰個係淋浴間嘅。咁呢個啦就係佢嗰個係應該姐姐嗰個係個 storage 嗰邊。3間房我哋睇翻係全部都套房嚟嘅，每間都超過200幾尺。咁第一間係超過200尺，入到嚟呢個位置啦，咁佢就有係13尺幾啦，成呢個係近10尺嘅。望緊下邊衙前圍道，衣帽間啦，咁就接住呢個啦，就係嗰個係浴室。嗰個睇下邊啲度嗰個雲石嘅鋪砌咧都好講究。佢第二間房啦，再大啲個呢個係250尺，淨係呢個睡眠區呢個位置啦，係18尺半乘13尺2寸幾，亦都係一啲嘅英倫嗰個裝修風格嘅。再一個大啲個衣櫃嚟嘅。嗰個雲石堆砌嗰個係地下非常之講究。睇翻最後啦，壓軸嗰個主人蓋房嘅區域有成400尺有多。入到嚟呢個位置啦，其實呢個攞嚟做乜嘅咧？就當衣帽間啦，可以咁樣做法啦。咁呢個空間就係嗰個睡眠區啦，用咗一個黃色系列拼上去啦，一啲嘅水晶吊燈，嗰個色彩啦都幾幾大膽嚇。呢個位置就係嗰個係衣帽區嘅，行過嚟啦，都係好歐式，有少少土耳其風，嗰個係浴缸咁樣。可能我講錯啦，因為純粹係個人嘅感覺。最長呢個位置有成26尺半，嗰個闊度都有成15尺，好用心機。其實呢個單位啦，仲包個車位嘅，嗰個裝修風格同香港大陸嗰啲設計都幾唔同。咁我都幾欣賞佢呢啲咁嘅風格，係比較另類啦。咁亦都係我行我素，中意自己係點畫都得嘅。大家唔知中唔中意單位？如果想上嚟睇就隨時飛來睇新車。下次見。